睇下啦喎。好啊，好啊。啊，黃大師啊，你係七仙女嘅轉世？係啊，咁其實咧，我有好細個時候已經知道自己係呢個七仙女轉世啦，即係天庭嘅公主。我其實咧由細就帶到天生一個神通，咁呢個神通咧就我好細嘅時候已經睇到天界嘅好多人嘅故事啦。咁就包括嗰啲妖怪妖精啊，同埋咧要知道認清楚呢個 A 貨假天眼、假大媽，唔係真大媽 A 貨。佢冒充咧，佢話佢係天上落嚟人間嘅。打救普羅大眾嘅七仙女，但係咧，即係你係邊個神仙都冇問題㗎，因為咧我有我嘅。你覺得點樣啊？哇！變咗係啊，轉世啊，突然間有，即係用嗰啲嘅狐仙啲產品先有用。如果個狐仙佢根本都唔想揾你，你淨係想揾佢係冇用㗎。咁我係同佢有呢個緣分，因為佢主動嚟揾我，佢話要嚟修煉。咁之前就好長嘅古仔啦，咁 long story， 咁太長嘅古仔啦，即係簡單啲講就係狐仙想要我幫佢修煉，因為佢要成更加高嘅級數 level 嗰個果位，咁所以我就係幫下佢啦咁樣。咁狐仙就係如果佢係睇中咗你嘅話啦，你先可以。修煉噶，佢睇唔中你噶啦，你修煉咧修出嚟都冇乜用。拳堂師傅你咧，你個綽號就叫七仙女啊，嗱，而你嘅對頭就叫七仙魚啊，咁點解你會有七仙女呢個綽號嘅？其實講真，你問呢個問題咧，就係試用我6歲嘅時候，我已經知道我係七仙女轉世啦。我個父王母後嚟親自嚟到我嗰個夢中咧，同我幫咗忙，講咗我嘅身份。而且我細個時候6歲嘅時候咧，個天眼咧全部係打開嘅，天生帶落嚟嘅。我已經睇到我天界好多嘢啦，只不過我唔知道原來嗰個係七仙女啫嘛。即係你係天上面嘅一個公主，可唔可以咁講？係啦。咁請問你嘅父王或者母后係邊位啊？係玉皇大帝定係王母娘娘定係咩？因為我哋唔係嗱，我七仙妹咧，係咪七仙妹咧？我懷疑咧，佢唔知係咪睇咗呢出戲咧嚇？七仙女咧就係仙女咧，落凡間咧，佢就係狐仙咧，狐仙託世啊，係啦，係啊，犀唔犀利啊？犀唔犀利啊？會嘅，即係你都係師傅咯。係我哋3個都係師傅嚟㗎，你明唔明啊？不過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佢哋2個都話七仙與七仙妹咧，佢哋2個咧真係好犀利啊！你知唔知啊 ？Jacqueline 同我啱啦，佢哋2個佢哋有 power 嘅，佢係仙女嚟嘅 ，fairies 嚟嘅，2個都係 fairy 嚟。咁佢哋我哋應該揾佢哋2個咧，佢哋2個咧係咪應唔應該咧？就係話即係香港而家嘅市道咁差咧，佢哋係咪可能2個作法？佢2個師傅作法，佢哋2個都話佢哋可以有一個咧話睇到沙士嗰陣時會爆發啦，一個咧又話睇到即係會知道會有地震啊！佢哋咁犀利，佢哋可唔可以幫咗我哋攞啲法術啊？可以幫到我哋香港嘅市道揾翻啲錢啊！我哋個人又唔好鋪頭執笠啊，個個都有嘢做啊！可唔可以啊？你話係咪啱唔啱啊？啱，應該係相見合璧啦，兩姊妹又。其實我個神通天生帶嚟嘅就係乜嘢咧？係宿命通。佢連宿命通係乜嘢都唔明白，就報名話：你都睇唔到。有啲嘢咧唔係睇唔到，係就算你天眼真正睇到，你都唔講得。佢連呢個基本嘅道理佢唔明白，我都唔明佢點修行嘅假嘢嚟㗎啦。跟住佢話嗱，講到呢度我都可以話佢假修行者㗎啦。佢今年2024年7月25號，佢突然間宣布自己咧出家，做咗一件嗰啲出家人嘅生喎。但係最嚇死人嘅地方係邊度咧？濃妝豔抹啊！濃妝豔抹啊！係啦，你諗下啦，一個真正嘅修行者呢個基本嘅戒條大家都知，唔理你係密宗定係顯宗。顯宗係啦，邊一個總之係修行嘅。只有你做到一個出家生嘅，都唔可以化妝。呢個戒條，否則嘅話咧，來世因果等於犯咗戒噶啦。佢連呢個基本嘅都唔識喎。哇！呢個眼線咧弄到比我依家個妝就濃喎，嚇死人嘅。啲嘴咧又發得好紅喎。哇！你咁樣一個濃妝，你點對得起你身上嗰套出家衫啊？你起碼對嗰套衫都唔尊重。所以呢個係真係一個假
修行者。點解佢係有咁做一個咁樣嘅山咧？我相信佢係想有啲人做得唔準啦，冇效果啦，希望人哋放過佢，唔好要佢推遲。講真啦，你冇效果，你做得出個山嚟嘅人，你更加應該有慈悲心，你更加應該將你做得冇效果嗰啲單咧啲錢退俾人，咁先係有叫做乜嘢咧？即係問下啲神仙一啲嘅問題都唔收錢㗎，我係好有良心嘅一個師傅，我覺得人哋已經都好慘啦，所以我呢啲都唔收錢㗎，但係人哋買嘢咧先收，點解咧？因為我都係幫寺廟啊，仲有幫助一啲嘅小店鋪，人哋擺喺我嗰度寄賣，我下下都唔收錢，我仲養好多徒弟，佢哋都有家庭，都有供樓，係咪？咁所以我收少少錢，君子取財有道，我覺得係冇問題㗎。我又唔係呃人，係咪？咁所以咧，我收嘅費用係好平㗎，好過你啦，改一個名都收人哋68000，咁我改一個名先1800，先收改6個名先收人哋1800，咁即係我係幫人哋和合都係收3800，我係有把握先幫人做，冇把握唔做㗎。你又冇把握都收人哋咁多錢啦，係咪？啲苦主都同我講啦，你呃咗人啲錢，人哋同你問你攞翻錢，你就攞粗口嚟鬧人，你自己問下你自己良心啦。即係話我係農村長大嘅一個雞，我似農村長大嘅一個雞，你要話我好醜樣，好醜樣點做雞咧？佢成日都話我好醜樣，話我顴骨好高，又話我喺即係呢個元河界係最醜嘅一個師傅，其他師傅都靚過我唔知幾多百倍。咁靚唔靚？I don't care，我覺得心理靚就最好，因為我呢個樣靚唔靚咧，最終我哋將來百年歸老冇個靚嘅，係咪？同埋呢個世間咩叫靚係冇準則㗎。我喺外國人嘅眼中個個都話我係靚㗎，我喺唐人街選舉喺外國人眼中我真係靚㗎嘛。心善就人美啦嘛。係，咁你個心地唔好，你睇人哋個個都醜陋㗎。喺我眼中咧，你咁樣做咧，其實咧，如果你想抽我個水咧，你抽得幾耐呢啲水？因為你冇實力啦，你上電視台你又唔得。你講嘢又唔得，即係你預測要錯，係咪？即係你預測連即係，我都 I'm shame on you， I feel so embarrassed， 因為咧，我覺得你連你咁基本功你都唔得啊！即係你話呢個天眼，其實你係假嘅，你 A4 天眼，你話你個天眼啦，乜嘢都睇得到，哇！你望一望個天，你咩都睇得到，但係連美國個總統你都睇錯。你係老花定係 A4 啦？你自己最知 ，ask yourself，right？ 你話美國總統係賀錦麗，跟住咧，你仲周街話我抄你個語言，但係 but 我話我諗咧都唔使佢哋兩個師傅真係咁犀利啦，係我哋全部都知道會特朗普會贏啦，係咪先？即係個個都會知道，係根本全世界都會知道特朗普要贏，唔使你哋講俾我聽都會贏，即係你都係師傅咯。係我哋3個都係師傅嚟㗎，你明唔明？不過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佢哋兩個都話七仙女、七仙妹咧，佢哋兩個咧真係好犀利啊！你知唔知啊 ？Jacqueline 同我啱啦，佢哋兩個佢哋有 power 嘅，佢哋仙女嚟嘅 ，fairies 嚟嘅，兩個都係 fairy 嚟。咁我哋應該揾佢哋兩個咧，佢哋兩個咧係咪應唔應該咧？就係話即係香港而家嘅市道咁差咧，佢哋係咪可能兩個作法？佢兩個師傅作法，佢兩個都話佢哋可以有一個咧話睇到沙士嗰陣時會爆發啦，一個咧又話睇到即係會知道會有地震啊！佢哋咁犀利，佢哋可唔可以幫咗我哋攞啲法術啊？可以幫到我哋香港嘅市道揾翻啲錢啊！我哋個個人又唔好鋪頭執笠啊，個個都有嘢做啊！可唔可以啊？你話係咪啱唔啱啊？係啦，應該係相見合璧啦，兩姊妹又係啦，拍住相先嚟噶嘛。我覺得係啊，因為為我哋香港人生活得水深火熱，嗰梗係要幫手，即係等大家都過得開心啲啊嘛，係咪啊？係咪啊？佢應該幫助我哋香港人咧，係咪？佢哋兩個咧 reminds me of 乜嘢咧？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有一出戲啊？李思琪同嗰個另個嗰個邊個啊？嗰個嗰出戲黃韻詩啊，黃韻詩啦，係咪啊？兩個喺度成係咪李思琪同係咪李思琪做嘅係咪啊？係啊，山水有相逢啊嘛！你想講係啦，佢兩似唔似佢哋兩個即係係嗰啲大細妹啊？係啊，哦，似唔似兩個鬧交咁啊，鬥法咁啊，兩個係咪？鬥法啊，係啊，係啦。
係啦，應該咧，我哋咧就我哋咧應該係我哋成班人咧就個個咧就應該咧揾一個地方咧籌款，呢個就唔係籌款，我哋係成班嘢係係開一個地方打擂台，就揾佢哋兩個出嚟咧，就喺度表演伊混混，係咪先？我哋搭個台咁啊，係咪先啊？即係做一個 show 出嚟，咁我哋就俾佢兩個師傅係伊混混喺度就即係華山論劍，係咪啊？啱唔啱啊？報紙、雜誌、電視同人哋講，你唔好請七仙魚啊，佢係神棍，我覺得咁樣咧好冇意思噶。你抵俾我，打壓我，你會贏嘅咩 ？No， 你咪一樣咁冷清，成日坐喺你咁細個寫字樓嗰度喺嗰度敷 mask 做面膜。點解我知？因為一下話俾我知噶，話見你嗰陣時咧係敷緊 mask 做緊面膜噶，即係得閒成咁樣。我每日我都有100個客，我嘅佛堂，你唔信 ？If you don't trust me, can come to my center。即係我哋以事論事攞出嚟講咧，今日咧喺呢個節目嗰處咧就再繼續講啦。我而家揾佢，我有個打個電話揾佢嗰陣時之後咧，諗住咧，因為佢嗰陣時咧就同我做節目嗰陣時咧，我有佢話上嚟我哋嘅非你莫屬嘅 Jacqueline 你記唔記得？我諗住係叫佢嚟嘅嗰陣時，不過而家非你莫屬就又壓後，我諗住係叫佢嚟嘅。嗰陣時佢有佢自己。propose 話上嚟我個節目嗰時，佢同我講，佢就話 Felix 我嚟你個節目，我話可以，你嚟我節目，我話你嚟我節目，你可以做到你諗住整乜嘢？因為其實咧，我揾咗幾個啦，我有噏咗阿馮振師傅啊，亦都有幾個師傅我都噏過，即係阿司徒法正啊都有嚟過。咁我話你有乜嘢？佢話我乜嘢都識啊，八字啊，風水啊，命理啊，塔羅啊，西洋魔法啊，佢噏晒好多嘢出嚟，同埋講鬼，佢又可以捉鬼，又可以走出嚟，乜嘢都可以講到出嚟喎。咁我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我就話佢話 Connie 其實咧我冇乜所謂，你嚟我節目最緊要咧，你有個話題，你個話題好緊要啦。咁跟住之後咧，佢話我乜嘢都得，你揾啦，你諗你俾我咧，你俾嚟啦。跟住之後咧，我諗，我即刻就話咧，你跳舞。我真係嗱呢樣嘢咧，佢係 out of the blues，我就中意去跳舞啦，因為佢跳舞咧，佢跳嗰啲我唔知係乜嘢舞啦，總之佢跳舞咧，佢係幾好嘅，嗰種情況跳咁啊 end up 咗，就我就話我到時到後再聯絡我哋再嚟揾你過嚟啦。咁跟住之後咧，我有打個電話俾佢，我哋做緊直播嗰陣時，疫情嗰陣時咧，佢已經好似好忙啦，佢可能即係開始紅啦，咁開始要扮下嘢啦。佢話佢唔得閒嚟咯，佢冇嚟到我嘅節目，就係嗰種情形。咁就好可惜啦。如果唔係，我都係揾佢嚟，即係。因為我同佢咧，即係好多火花咧，好多搞笑嘢出嚟咧，我又唔怕醜，佢又唔怕醜嘅，佢又最中意講埋啲鹹濕嘢，咁啊啱晒我哋嘅晚晚摸摸茶嘅節目㗎嗰種情況。我哋仲有一位師傅咧，就男師傅咧，都好啱我哋嘅，就係 Benny 師傅啦。Benny 師傅好啱我哋嘅，係咪啊？Benny 師傅真係冇錯。係啊，跟住之後咧，咁我亦都你有一個咧，即係佢半鹹嗰個咧，又半鹹又唔鹹得睇。不過咧，佢講下咧就會無端端咧會走出去自己嗰啲鹹嘢出嚟咧，就係你實識嘅嗰個話底褲嗰個啦，你即係你實記得㗎啦。係啊，阿道長係咪？係啦，係嘛？佢哋個個都係即係嘢出嚟。其實咧有啲觀眾咧就喺度話咧，就話師傅咧唔應該講鹹濕嘢啦。嗱，我想問下你啦，因為我哋曾經何時都要問過有一個師傅咧，就話你即係話有啲師傅咧話有一個人咧問出嚟咧，就問一個師傅咁佢答案咧我就唔記得咗乜嘢啦。你有啲人咧就話你要同嗰個師傅瞓覺啊，即係 have sex 啊。跟住之後咧，即係咪有 sex 你先可以 upgrade 到你自己嗰個改你個運咧？即係中文係乜嘢？你叫咩啊？嗰啲咩叫開運係咪？幫人哋採陰補陽嗰啲係咪啊？咩性交祈福嗰啲係嘛？係啊，性交呢啲嘢咁嘅情況咁樣咯。我覺得呢啲嘢咧，如果係搞到呢啲嘢咧，性交轉運嗰啲啊，係啊，性交轉運啊。咁你會唔會咧 Jack 你好渴咧？你會唔會即係？我應該暫時又未去到要轉運嘅，我覺得其實可以慢慢令到自己更加旺更加好咯。反而我應該會主動去揾下唔同嘅男仔咧，去拍個拖咁可能會好啲啦。哦，加油啦 Jacqueline！ 加油 Jacqueline！ 你其實咧你應該拜啱師傅啦，因為佢咧就係佢一拖四㗎。即係唔係啦？即係點啊？即係又有1、2、3、4咁樣，東南西北。少咗啦，而家一拖3嘅。犀利。好啦，我哋差唔多嘅節目去到尾聲啦。咁今日咧，我哋節目咧，呢個係咪佢講乜嘢啊？啱唔啱啊？係啊，佢話咧神棍師傅啊，一個叫做。係啦。邊個神棍師？
去咗邊個神棍師傅啊？係咪先？即係咁喺度咁，即係我哋咁講咧，就係純粹咧今日咧，真係一個笑話啦，即係大家攞嚟開笑啦，即係其實咧就啲師傅咧，就係我其實個師傅我哋都有訪問過啦 ，Jacqueline 你都有訪問過，啱啱就都有嘅。咁我其實個師傅咧，I'm sure 咧，佢哋個咧都有咪書，有讀書，有讀嗰啲命理嗰啲嘢嘅。其實咧，我覺得咧就係呢樣嘢發生咗喺香港咧，就影響去到佢哋個事業嗰啲嘢啦。即係因為有啲人咧，真係有啲其他嗰啲唔出名啊，即係唔中意喺即係幕前啊，即係好低調嗰啲啦。不過係好勁抽嗰啲咧，有好多係真係有料到嘅，即係影響到佢哋個事業嗰種情況啦。你認唔認同啊？係咪？我認同啊，係啊，即係呢樣嘢係咯。即係我希望咧呢樣嘢，即係因為而家咧就係即係而家即係稍微啲嘢靜咗啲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希望咧呢件事咧就係我哋遲早早日查出呢件事係點樣樣啦。咁希望即係樣嘢平平安安啦嗰種情形咁啊希望阿 Connie 咧自己走出嚟咧就係講翻佢自己嘢嗰種情形咧，就同翻嗰啲人講翻咁就會呢個事情會可能會即係會溫和翻啦嗰種情形咁樣啦。咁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到此為止啦。咁好多謝阿 Jacqueline 咧同啱咧同埋啲觀眾而家收睇緊我哋嘅節目喺網上嗰處，咁我希望即係我哋留意星期四晚咧，同埋星期日晚咧就會有一個鬼怪嘅鬼后咧，一個鬼后咧就係就係會出現咧，就叫 Teresa 啦，就星期日晚會出現啦。咁我哋會 OK 啦。咁我Lolo Dada 講乜嘢啊？係啊，星期Lolo Dada佢話咩咧？Lolo Dada話咧，佢話咧下集啊訪問翻阿妹妹啊，係話慈雲山阿姑喎。直接咦，你都知道慈雲山阿姑啊，係咪啊？佢聽咁犀利，好犀利。嗱，如果你哋知唔知道慈雲山嗰度真係有個阿姑？我真係揾過佢噶。你知唔知啊？我真係揾過慈雲山阿姑噶。係咪真係阿妹嚟㗎？佢唔係講我，唔係講係嗰啲神婆啊。係啊，真係有一個喺森林入邊㗎。哦。佢喺慈雲山入邊嘅森林入邊有一個樹林㗎。你啱你住慈雲山，你係咪嗰度有個樹林㗎？斜坡後邊嗰度咧，應該係你講嗰個係後邊嗰座山裏邊嗰度有個廟，係咪啊？唔係廟嚟㗎，唔係廟嚟㗎，佢係一個我唔知道係可以點講，佢應該廟仔係點樣㗎？咁個廟仔應該係廟仔嚟嘅，係啊。係啦，我10幾20年前咧，我有去過嗰處嘅，咁亦都有問過嘅。咁我下一集就會可能會講下呢個慈雲山阿姑出嚟嘅。咁佢亦都係有唔同嘅嘢出嚟。我有去過問過佢嘅，有揾過佢嘅，同埋我有揾過嘅，即係飲水嗰個啦。我哋可以講下飲水個師傅，因為唔同嘅師傅有唔同嘅講嘅嘢，好多嘢你哋嗱。我要同大家講，即係話你問個師傅信不信由你，你自己咪當一個知咯。即係好似我哋都有時，即係我哋有去睇塔羅牌㗎。有時有啲嘢，即係你覺得話準唔準，咪由佢咯，唔緊要。你自己有啲嘢咧，你睇咗自己同自己咧有個即係安心一個 blessing 就算啦，嗰種嘢咁解。係咪啊？係嘅。OK，我哋睇埋阿 Lolo Dada，我哋收工啦。好啊。Hello，拜拜。話咧，拜拜啦。拜拜啦。拜拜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節目到此為止啦。咁啊，跟住就阿 Jacqueline 啱唔好走住啊！我哋試下嗰個 audio 睇下得唔得先。好啊。OK，好啦，Good night。